Hello，咁啊，我係 Anthony 啦，咁好多人都叫我莫大叔。咁我而家係一個私房菜嘅主理人啦，咁啊出邊同入邊我都要負責啦，即係亦都係一個 chef 嚟㗎啦。喂 Anthony 啊，從事餐飲之前咧，我都知道你係做啲藝術嘅工作啦，攝影拍攝呢啲啦。喂，點解會毅然咧放低個相機去揸鑊鏟嘅？嗱，其實我做關於攝影嘅行業大約10年到啦，係啊，咁樣攝影啊、拍攝啊或者拍片啊，我都有做啦。咁啊，點解毅然？因為真係2019年之後啦，咁啊運動之後啦，咁運動之後嘅真係好改寫咗我自己成個career 嘅。咁運動之後咁好，我本身做好多 commercial 嘅嘢，咁啊真係運動之後，咁我認識嘅好多 director 啊，或者係啲中高層嘅人士啊，咁佢哋相繼咁移民啦，咁啊，所以我本身嘅客人亦都流失咗好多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我下一步要做啲乜嘢咧？咁啊，就咁啊，突然間，不如我做飲食啦，試下。咁其實我之前嘅時間裏邊咧，喺拍攝影嘅時間裏邊，我已經係不停去唔同嘅國家去遊走啦，去寫好多唔同嘅嘢，關於飲食啊、食材啊、烹飪嘅知識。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煮嘢食。咁啊，嗰陣時幾年前，即係可能19年之前嗰幾年，我已經埋下一個好大嘅伏線。咁啊，曾經出過醬料啦，可能新年出蘿蔔糕啊，賣過1000底啊。跟住好機緣巧合之下，18年咧，咁啊亦都有大眾書局旗下嘅出版社啦，揾我出一本書。咁啊教班啦，咁啊所以慢慢地咧，咁我就已經埋好大嘅伏線。咁啊疫情嘅時候，加埋好多即係我認識嘅大家頭走晒之後，咁不如我就從事呢一個行業啦。咁啊做醬料啦，咁做完醬料之後，唔係喎，不如直接啲啦，不如我將我中意嘅味道去同人分享。咁啊所以做咗私房菜嚟而家。喂 Anthony 啊，咁你開設咗呢個私房菜之後咧，你自己經營嘅策略啊，同埋你嘅菜式嘅特色之處喺邊度啊？其實我最大嘅特點係同人聯繫，我好中意同人傾偈、同人溝通。咁所以我永遠同啲客人講：喂，你當呢度係自己屋企得㗎啦，唔係因為我唔想 serve 佢，我想佢哋有種家嘅感覺。咁所以我煮嘅飯或者菜式裏邊咧，我都貼近。一冇味精啦，唔落雞粉啦，呢個我首要必要啦。咁好似翻咗屋企食飯咁，但係喺翻去食飯嘅途中裏邊咧，我亦都有，因為我經常以前係周圍去唔同國家要飛去要拍攝啦，咁所以我接觸好多唔同嘅文化，可能係日本菜啊、泰國菜啊、印尼菜啊，或者去到較為 fusion 啲嘅菜式啦，有時形容去用唔同嘅醬料啊、烹調方法啊、慢煮啊、焗啊、炭燒啊咁樣去做我嘅餸菜。咁所以我最大嘅特色係我係同人聯繫，我想人哋食得出 Anthony 煮嘅嘢係有心，有一種真係好似翻咗屋企，但係呢個高級翻屋企食飯嘅感覺。可能大家呢個高級翻屋企冇嘅，咁只不過喺住家飯裏邊，我再精緻一啲，我再 decent 啲，或者我味道更加好味啲，個複雜口感啊，個味道更加層次啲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咁 fusion 啦，咁呢個係我另一個大特色啦，即係唔同嘅烹調方式去煮我嘅中餐。咁所以我嘅特色就係呢兩樣嘢，最主要係。如果做餐飲嚟講咧，租啦、食材啦，同埋人事管理咧，都係3大難關挑戰嚟嘅喎。係。咁你自己做呢個私房菜品牌啦，又係即係喺一個自己嘅工廠大廈嘅地方裏邊經營緊呢個私房菜啦。有冇面對緊頭先所講呢3大難題㗎？而家當然有啦。咁其實即係喺我難題裏邊咧，我覺得第一樣嘢最緊要係人啦。因為我重視人啦，咁所以你話可能有時幫我手嘅同事啊，可能係廚房裏邊啊，或者係樓面出邊啦，咁其實喺佢哋嗰個，即係我會同佢哋相處得都盡量和諧嘅，即係我盡量係好少怪責或者責備佢哋做錯嘢，因為其實佢哋有冇做錯咧？有啊，但係其實我會覺得一樣嘢，咁其實我會俾機會佢哋咯，1次2次，第3次就真係會較為即係會較為兇狠啲啦，同佢哋傾緊。咁但係1次2次，我覺得我係較為我寬容度大少少，因為我覺得幫你嘅人，佢真係唔係你心裏邊條蟲啊！第一樣嘢，不過可能有時我哋經常好容易犯一個錯誤，就係我俾一嚿錢佢咧，佢好似你裏邊條蟲一樣，就知道你想點，跟住做到你嘅要求，其實唔係，永遠唔會有呢一樣嘢。你話唔係喎，你俾多少人工啦，都唔係你嘅要求啊！而家同埋呢個世代裏邊咧。佢哋看錢呢一方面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好似我哋咁，我哋個年代咁，喂，我俾錢你啊，我就話事㗎啦。No，呢個世代唔係，呢個世代學你同佢着重溝通啦，你問下可能你關心下佢屋企啊，佢哋去旅行去邊度玩啊，玩咗啲咩啊，食咗啲咩啊，你亦都要同佢分享你面對緊嘅難題啊，或者你工作上即係你有幾吃力嘅，即係我覺得好雙向嘅。而家呢個世代同佢哋即係同一班同事去溝通嘅時候，咁我會落多好多功夫落去同佢哋溝通先。或者
我會寬容到，喂咁樣唔啱喎，下次即係唔該睇清楚啲啦，好唔好？咁第一二次我都會笑笑口嘅，第三次我就好 serious 嘅呢樣嘢。我覺得你都要俾機會佢哋咧，俾機會佢哋成長，俾機會佢哋長大，咁佢先會去，即係佢哋先會做得開心先會慢慢去跟住你去做。緊要。第二樣嘢食材啦，其實食材真係經常都會唔同，即係我哋可能我一個餐單，我個 tasting menu 600零蚊一個啦，最平嗰個。咁但係有時可能過時過節嘅，咁可能食材就突然間貴咗嘅喎。可能個客會話我突然間想食蟹喎，今日咁我你照報翻你平時嗰個價，點知你可能我每一日都要去買餸去街市，可能貴咗100蚊斤嘅啲蟹。咁好多不確定因素嘅，有時喺食材方面真係不停加。咁但係我哋唔可以去 ask for 客人俾多啲你。咁唯有咁我哋有時私房菜做口碑，做一個即係頭先講啦，家嘅感覺。咁你唯有喺自己度揞荷包出嚟咯，可以點啊？咁所以以客為先，同埋盡量同啲街市佬啊、街市鋪啊打好關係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。喂，平啲啦，喂，搞唔掂啊，平啲啦！即係每一次去買餸，佢都即係咬牙切齒啊，去撳佢哋啲價平多，可能平咗10零20蚊，其實都係我哋嘅 cost 嚟嘅，真係。咁所以食材方面都有挑戰。咁你話租金方面其實好坦白，好彩我創業呢一個私房菜都係一個短可能2年時間。咁喺呢一個租金壓力之下，我就暫時未遇到。咁你話會唔會遇到？會㗎。咁可能真係喺個 course 入邊，真係有時我哋我會自己開少啲冷氣啦嚇，啲客未嚟到嘅時候喺廚房機亦都唔會開冷氣啦。即係有時要喺呢啲地方去慳埋，去令到自己個 food 即係所有成個 cost 係就更加減低。啲客人唔會 understand 你個點解咁貴。可能而家都唔會覺得我點解咁貴，但係佢唔會知道原來佢而家人工幾多，即係可能我我最少1/3係food cost，1/3已經係我同事嘅人工，加埋租金咧。但係啲客人唔 understand 嘅，咁所以你唔可以 ask for more，咁唯有你只可以去同佢多啲信任，同個客人即係建立長遠嘅信任，佢多啲嚟幫襯，咁物食當三番咯。喺逆市嘅環境裏邊，你只可以咁講。係啊，咁我就可以用的士攞嚟形容啦。可能你去平時星期5、6落蘭桂坊的士，佢哋諗住等下喺度揀下客啊，要支200-300蚊嘅期。咁有啲的士佬就唔會咁做嘅，有啲喂50-60蚊照不停車來車去，佢哋寧願貨如輪轉。咁睇下你想行邊一步咯。咁我要貨如輪轉嘅一步，因為曾經我都失敗過，我都諗住賣唔同嘅嘢啊，一單可能唔使辛苦3日喎，做一單得嚟3日喎，梗係寧願等下一單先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做生意最緊要 cash flow， 每一日都有公開，每一日都要去喐多啲，你嘅 cash flow 多啲，咁你盤生意先可以做大，你先可以更加呢盤數靚啦，銀行可以先借到錢俾你，你先可以做好大。如果諗住你一個月開3-4單大嘅都冇乜用，無補於事，因為同埋你咧喺屋企咧坐得到咧，其實都越坐越真係越坐越差嘅呢啲運氣，不停喐咯，只有喐你勤力喐你先可以有錢翻，呢個真係事實嚟嘅呢個。每一日都會有，即係有冇客㗎，我都會擔心。咁但係都要去諗，諗方法啊，去同唔同人傾偈啊，去點樣留客啊，咁亦都好大嘅學問嚟呢一個真係。喂 Anthony 頭先分享過一啲創業嘅困難挑戰啦。喂，咁你自己創業嘅心路歷程裏邊咧，有冇啲失敗經驗啊？其實有嘅，當然有啦。咁其實真係頭先我講19年單，其實真係我冇貿然去做醬料，再做私房菜喺攝影裏邊。咁其實嗰個亦都係一個人生嘅一個好大嘅交叉點嚟。咁當我喺疫情嘅時候去做一個品牌，去賣 XO 醬、賣醬料嘅時候，其實係嗰一刻嘅生意真係唔係咁容易。做一個品牌嚟講，係一個小小嘅秘技嚟講。咁嗰陣時真係好老實講，呢段疫情呢幾年係令我輸咗，亦都令我失敗咗。咁但係我會即係當然啦，去到而家我都要承受呢一個嘅失敗嘅痛楚啦，或者嘅後果啦。呢一刻仲承受緊。咁但係我每一日都曾經唔開心過，即係個情緒係差過。咁但係我都問自己，咁我嚟緊嘅生活係想點過咧？咁其實做生意唔係贏就輸㗎啦。咁呢一刻輸，咁我可以贏㗎嘛？咁呢刻未到我贏啫。咁所以我咪繼續去諗唔同嘅可能性。咁所以我咪拎起個鑊鏟，正式落廚，去將我嘅理念繼續喺我自己親手做嘅嘢裏邊去令到客人感受到咯。只要 believe 我係可以做得到，believe 我有機會去翻身，
believe 我係仲有唔同嘅能力去可以發揚我自己嘅理念，我嘅心路。咁其實啲客係食得出，同埋啲客亦都會好中意同你去相處。咁我覺得真係嘅，一日未到終點，千祈唔好嗌輸。咁我覺得永遠要繼續去努力，繼續去加油。咁你先有機會去贏翻嚟。咁啊，大家可以隨時揾我啦。咁我下邊有個連結嘅，係我本身 personal 嘅 IG。咁可以你得閒揾下我傾下偈，上嚟我呢度。其實未必係揾我食飯㗎。咁咧大家可以交流下生意經，亦都可以睇下大家有咩合作，都可以好歡迎大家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